哇，真係就晒你個天！呢兩鑊未試到啊，佢兩頭擺。飛過64。我用到100嘅。而家用 highway 啊？而家應該80去活在中間。中間我用60再加 X 再加 X。飛咗1分鐘到。如果買嚿1000熱箱好唔好咧？收晒油都好街。哇！啲力好犀利喎！機仔細細。咩斷線啊？唔係飛咁高。哇！好鬼快！